皇叔啊，摘星樓真係會有仙人駕臨噶，包你聞所未聞、見所未見。仙人下凡，微臣都好想大開眼界。皇上啊，神仙嚟啦！係。呢位一定係皇上啦。本仙乃太白金星，聞得摘星樓有醉人酒香，所以眾仙家前嚟品嘗。早聞太白金星係酒仙，原來真有其事。咁呢幾位又係何方仙家呢？本仙壽星谷，南極仙翁，風婆婆，北海龍王參見皇上。又壽星公，又龍王，連掌管氣候嘅風婆婆都嚟埋。好，請坐，請坐。賜酒，賜酒。謝皇上，祝大商千秋萬世，震攝四夷。好，飲。七仙女參見皇上，願大商國泰民安。免禮。原來真係有七仙女㗎，而且個個都貌美如花添。啊，係啦，聽聞你哋個個都精通武道，可唔可以表演俾孤王睇下咧？既然皇上咁有雅興，我幾姊妹願意一舞宴樂皇上。好，眾仙家，再飲啊！難得咁高興，孤王與仙凡共樂。嚟，孤王同你哋一齊跳下。皇叔啊，真係此曲只應天上有，人間哪得幾回聞？你睇下，咁多神仙保佑大商，仲話摘星樓，以後唔好再提啦吓！嚟，再跳個！
真係啊！主人啊，主人，究竟幾時再帶我哋去摘星樓品嚐啲美酒佳肴？我哋幾時再去飲靚酒啊？係啊，幾時啊？大家唔好嘈，你哋仲想去咩？只要你服侍得我好好地咧，我遲啲再帶你哋摘星樓尋歡作樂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，下次我哋再去過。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翻去先。黃叔，點啊？你去到摘星樓有冇發現咩端倪啊？相公，你又何以嘆氣啊？真係估唔到，皇上貴為九五之尊、萬金之體，居然同一隻狐狸精同床共枕。我比干誓要同呢隻狐狸精一拼。比干大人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，將來無論發生咩事，你都留我姐姐一條活命啊？皇后、娘娘，請你哋兩位先行回宮。微臣要細細思量，睇下下一步應該點做。請。姐姐，做咩琴晚揾唔到你嘅？琴晚蘇貴妃請咗我哋成班狐狸咧入宮飲宴啊！我哋玩通宵唔知幾開心啊！我有揾過你㗎，不過唔見喎。尋晚同你隻公去咗邊咧？冇，我琴晚見月色咁靚，就拉正陪阿遊湖上月咯。哦，乜佢有咁詩情畫意咩？佢梗係冇啦。我一句啊話仔仔要睇完月光光，我先肯瞓啊，佢就冇晒我符啦。原來男人真係有知萬事足嘅。家陣啊，佢不知幾痛錫我話一，佢就唔敢懷疑。咁即係冇憑子貴咁話啦。其實啊，有時出街見到啲細路仔眼大大、肥嘟嘟，不知幾得意啊！如果我肚裏面唔係姐姐你一口仙氣，係活胎嘅，你話幾好啦？你真係得一想二㗎。妖精懷孕200年嚟，我都係聽過一次咋。吓？乜真係有㗎？姐姐啊，你快啲講我聽點得㗎？好啦好啦，拉斷我隻手啦。我都係聽師傅講嘅咋。聽講啊，慈雞精咧中意咗凡人，動咗凡心喎。咁佢食咗隻藥叫做九節菖蒲嘅。聽講呢隻藥咧能夠養神化氣、養血成胎、化神為氣、化氣為四肢。果然俾佢成功10月懷胎，生埋仔添。咁九節菖蒲喺邊度有啊？聽聞只係雲中子道人先至有呢隻藥嘅啫。我都聽過雲中子可以用蓮藕做人，唔通佢真係有呢種仙藥？傳說嚟嘅咋，千祈唔好亂諗嘢啊！聽講呢個雲中子道人道術高深，唔好嘢㗎。咦？做乜今日個個笑得咁開心啊？大哥，快啲坐低先啦。你試下呢個夫妻肺片睇下好唔好食？哦。點啊？啲味道點啊？煮得幾煙韌啦，又幾香甜喎。你煮㗎？係啊，琵琶親手煮㗎。哦。哎呀！嗌咗你唔好入廚房啊嘛，吸得油煙多冇益㗎。正哥啊，唔通我成日翹埋個手乜都唔做咯喎？
你喺出邊做得咁辛苦啊，我煮餐飯俾你啊，好過分咩？相公對娘子好，娘子就自然對相公好噶啦。中意食就食多啲啦。食。啊！琵琶，而家為夫先知咩叫琴瑟和鳴，魚水之歡。唉，實在太感動。相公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有咩咧？琵琶，你有乜嘢要同為夫講話？相公啊，你話我哋個仔第日聰唔聰明咧？我李靖個仔喎，梗係聰明仔嚟啦。咁你想唔想我哋個仔3歲能文5歲能武啊？梗係想啦，只不過咧呢啲強求不得㗎，係龍係蛇就任憑天意嘅。邊個話嘅啫？事在人為嘅啫嘛。我聽聞啊，鬼方有種藥，大肚婆食咗咧，個仔啊會聰明8倍，機靈過人㗎。呢種藥，雲中子都好似有㗎喎。雲中子，呢個人道術高超嘅噃，但係佢脾氣古怪孤僻，剛烈火爆。我哋都唔好諗佢啦。係啦，琵琶，其實咧，我哋個仔無論係點啊，我哋都一樣咁錫佢嘅啫，係咪？嗱，家陣都夜啦，我哋早啲頭瞓啦。唔得，唔講清楚我唔肯瞓啊嚇！係啊，你又要講乜嘢啦？明明有辦法啊，可以令阿仔聰明啲噶嘛，你又唔去做。你想阿仔啊，第日啊，好似阿金渣縮頭縮頸、木渣啊呆頭呆腦，同埋啊哪吒啊衝動莽撞嘅咩？我唔理啊，我一定要你去揾雲中子攞9扇槍袍。係啊，雲中子啊，我同佢素無瓜葛，貿貿然去，我唔知人哋肯唔肯借噶嘛。咩啫？咁佢係道士嚟噶嘛，啲聰明安胎藥佢又用唔着嘅，借俾人有咩相干喎？你啊，做人阿爹都唔理個仔嘅，你唔去我自己去。哎呀，琵琶你粗身大細，一陣有咩事點算咧？哎呀，好啦，我怕咗你兩母子啦。唉，為夫啊，姑且同你走一趟啦。只不過咧，雲中子呢個人咧，雲遊四海嘅，家陣我唔知佢係咪終南山。唉，你等為夫啊探聽清楚啊，再同你去好冇？